而家介紹呢個咧就係喺碧湖花園嘅大兩房，441尺。咁我哋而家嚟到咧睇下，呢個就係落地玻璃嘅客廳嚟嘅，我有好大空間，好開揚嘅。呢一個咧就係飯廳，咁我哋係有兩邊窗對流嘅。再睇下呢個係廚房，有好闊落嘅空間，可以擺到洗衣機、雪櫃。跟住我哋再嚟睇睇呢個單位就已經整咗呢個走廊門嘅。咁當屋企人喺個廳度睇緊電視，又驚嘈到屋企人嘅時候，就可以閂埋呢個門。呢個係好有特色嘅走廊門。我哋再入嚟睇下走廊，入咗嚟先睇下個主人房。主人房有好大個空間，可以擺到雙人床之餘咧，你如果雙人床再搭上去就更加開闊啦。搭上去個窗台嘅話，呢度仲可以整埋衣櫃。我哋跟住嚟睇一睇個細房啦。細房都唔細嘅，可以雙人床之餘咧，都可以整埋個衣櫃啊、梳妝台啊，完全冇問題嘅。好，跟住我哋嚟睇睇個洗手間，係啦，好乾淨企理嘅，配套齊備。如果有興趣嘅，可以聯絡我。